呢條就黃妍嘅開箱片啦，新碟啊，咁啊拆咗個膠袋先啦。就咁樣啦。打開佢，點打開佢啊？咁樣打，咁樣打開去，好大個盒啊！好大個盒，呢個係拉出嚟啦。一袋公仔，哦，我唔知插唔插好喎，真係。一袋係卡啊！哦，呢個歌詞嚟嘅應該係話歌詞喎。歌詞黃妍，呢個係告白前先看天氣預報。咖啡鴛鴦奶茶，冇膽匪類，叫吧大笨蛋。其實我不是那麼的純情。琵琶，派對後派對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做咩？唔知咩嚟喎。哦，係得呢張係歌詞嚟嘅嘛？就唔係喎。哦，呢個唔係歌詞嚟嘅，呢個係介紹。呢啲係歌詞，係嘛？係啦，歌詞喎。啊，幾靚喎，其實都。係咯，就咁咯。OK，仲有啲咩咧？仲有係呢個咩㗎？呢個係咩？哦，呢個係海報喎。海報啊，係咪海報？好靚喎，好靚喎，海報，好靚喎，好得意。後邊咧，好靚喎，好靚喎，海報啊！但係簽名係簽張海報啊！呢個盒點樣簽啊？好難拎出去啊！仲有啲咩？呢個咩嘅？呢個係呢個咩？
唔知咩嚟喎，睇唔到。哦，呢個係說明書嚟喎，教你點砌㗎，係嘛？係喎，教你點砌。好玩。呢個咧，呢個咩嘅？呢個係呢個唔知做乜鬼喎，唔知咩嚟喎？呢條嘢做咩？唔知做乜喎？咁咪 CD 啦，CD 咧，我自己都未聽喎，未開過。好，咁就係咁咯，就係咁多咯。好啦，好。啲人成日話個盒好大喎，其實係因為其實啲人唔係覺得係個盒大，係因為個盒係裝唔夠多嘢啫。我成日覺得係，如果你話再多啲，譬如你多加個公仔嚇，咁咪開心啲咯。加個公仔落去啊，加個公仔，當你個盲盒咁抽啊，嗱，擺個公仔落去，又啱位喎，咁咪得咯，係嘛？咪開心啲咯，當盲盒咁抽咯，講下啫呢啲，好啦，就咁多啦。